呢題2017年 Paper One 係第11題。好啦，佢咧就俾咗個 STEM and Leaf Diagram 你，就係講嗰啲工人嗰啲時薪啦嚇。好，咁佢咧就俾一兩個資料嚟嘅。咁佢首先咧就話個 mean 咧就係70蚊，跟住個 range 咧就係22蚊。好啦，咁佢就 A part 首先咧就問你個 median 同埋個standard deviation。嗱，咁我哋首先咧睇個 median 先啦。咁你數翻呢度 total 咧就有15個人嘅人工啦嚇。咁如果15係單數嘅話咧，咁中間嗰個咧就應該係第8個，係咪？15加1就係16，除翻2就係8，咁所以第8個就係個 median。咁你數翻咧，第8個咧就係呢一個，咁所以就係69蚊就係個 median 啦。好啦，跟住計個 standard deviation 之前咧，我哋要求翻個 A 同埋 B 嘅未知數出嚟先嘅嘛。咁我哋就利用佢俾你個 mean 同埋個 range 揾翻個 A 同埋 B 出嚟先。嗱，咁我首先不如睇個 range 先啦。嗱，咁佢話個 range 係等於22啦嚇。咁 range 係最大減最細，咁最大嗰個就係80加 B， 最細就係61。好啦，咁我哋計翻呢一個，咁即係 B 加19等於22，咁即係 B 就係3啦。好啦，跟住個 A 咧就利用個 mean 嘅關係，咁我哋個 B 已經即係3啦嘛，咁我哋擺翻落去，咁咧就mean 係等於70，咁所以咧就應該將呢15個數字加晒佢除翻15，就係等於個 mean。好嗱，咁我哋而家咧個未知數係 A 啦，咁我就將呢個掹出嚟，呢個就係70加 A。好啦，跟住其他嗰啲就撳計數機咧，全部加晒佢，咁咧就應該會計到一個係978。好，咁我哋跟住移行啦，咁上面即係 A 加1048，咁個15乘去右手邊啦，咁又變咗做1050，咁所以 A 就係2。好啦，咁我哋 A 都知嘅話咧，擠翻落去呢一度，咁跟住個 standard deviation 咧就直接撳計數機，用4，跟住洗晒啲 data 輸入晒，然之後就撳個答案出嚟啦。咁就唔需要列式嘅。咁個 standard deviation 咧應該撳到大約係7.330，302,404。咁如果攞3個式域就係7.33啦。個單位都係錢嚟嘅。好，咁 A part 就做完啦。好，跟住 B part 咧，佢就話如果而家咧喺呢15個工人裏面抽一個出嚟，問你抽中咧佢個人工超過70嘅 probability 啦嚇。好啦，咁我哋數翻啦，總共15個人，如果係超過70蚊嘅咧，應該就係最後呢度呢6個，咁所以個 probability 咧個分母就係15啦，總人數，而超過70蚊就係6個，咁嘅約翻揀佢，答案就係2/5，咁就做完啦。